各位早晨，歡迎嚟到 EAP 創業學堂。今日咧就係由我主持啦，我係阿 Ling。咁多謝大會邀請我分享咧，Who's in Amway。咁我就俾咗自己一個小標題咧，就係人生重新排序啦。咁點解咧？咁我先介紹下自己先。咁咧我就係 Ling Tam 啦。我係一位社工嚟嘅，做咗長者服務嘅時間大約有16年啦。我又做過長者中心、家居照顧服務同埋安老院舍，亦都有做過院舍嘅督導啦，亦都係安老院舍認證計劃嘅評審啦。另外最近期咧，我就喺社福機構裏面擔任一個輔助幹事嘅崗位啦。另外我係一個媽媽，有2個小朋友。我就一個小朋友7歲啦，另一個小朋友咧就係10歲。現時咧喺安利裏面咧，我就係健康大使啦，Be Well 健康大使啦，同埋達成咗個12% 大初階啦。未來我嘅職業方向咧就會轉為開辦一啲照顧服務嘅公司啦，亦都有機會係擔任一啲教學工作啦，同埋1+1發展安利啦。咁咧，分享下我嘅故事先啦。我由細咧就發現自己個性格咧，其實就好中意幫人啦。中學嘅時候咧，已經立志要做社工噶啦，咁樣。我去到大學實習嘅時候就讀社工啦。亦都了解到自己咧係一個好有耐性啦，好中意同長者相處嘅女仔嚟嘅。所以畢業之後咧就好順利咁樣投身咗安老服務呢個行業啦。加上我自己好中意身心靈健康，所以咧我就選擇咗行為健康去再深造啦。我係一個好積極啦，又好火熱嘅社工嚟嘅。我好中意嘗試啊，進步啊。所以每個崗位咧，其實我都令到我有好多嘅成長，亦都深入了解咗社會入邊有好多唔同類型嘅長者啦、照顧者啦，佢哋嘅情況同需要啦。特別可能有一啲之前我經歷過喺家居照顧服務咧，都有一啲喺個狀況好困難嘅老人家嘅，例如佢係外籍人士啦，而語言唔係話好能夠同我哋嘅社區溝通到，再加上佢有精神病患啦，以至咧其實佢嗰個生活狀況啊，喺個公屋裏面都係非常之惡劣嘅。我做家居照顧服務嘅時候，就去探訪咗、接觸咗一個咁嘅個案啦。都係由警察轉介，想幫佢揾啲送飯服務啊、照顧啊。但係好不幸啦，其實佢個身體狀況非常之差。喺一個好惡劣嘅環境之下咧，就好快就離世啦。但係咧另一方面咧，我喺長者服務中心亦都接觸咗好多好積極嘅老友記啦，佢哋咧，退而不休啦，亦都係好保持活潑、保持活力，即係去做唔同嘅義工啊，去幫人啊。即使退休咗，可能成30年，佢哋去到80幾歲咧，都係繼續做義工嘅，做到90幾歲都做義工嘅。所以咧，其實喺每個社區裏面，都存在住好多唔同嘅老人家，佢哋亦都有好多唔同嘅需要咯。我做呢份工，我就覺得好開心啦。我成日都會思考點樣去提升我哋嘅長者嘅服務啦，亦都係會諗點樣去發揮我個團隊啦。所以咧，其實我喺呢個16年嘅生涯裏面咧，其實都遇咗唔少伯樂啦。又讓我一直有機會去發揮由前線一路去做到管理嘅崗位啦。但係咧，越高層咧就會越遇得多人事嘅問題，可能前線都會遇到嘅，但係高層咧就相當之複雜。當你以為即係我嘅性格就係埋頭苦幹啦，專心做好服務啦，諗住避開呢啲辦公室政治啦，但係原來咧佢都依然會揾上你嘅喎。我嘅性格咧，其實就係中意先照顧咗人哋先啦，例如我嘅小朋友啊，我嘅家庭啊，同埋就一定係工作責任行先，因為責任心太重啦。我常常咧都做嘢，即係以前啦，
做嘢做到半夜啊，唔休息啊，冇運動啦，又飲水飲得好少啦，所以咧身體好肥，咁亦都有好多發炎嘅問題啦，咁啊令到個身體個健康咧就響起咗紅燈啦。咁咧，我個身體咧，大約喺2022年嘅時候咧，就真係惡化得好明顯啦。咁之前其實係長年累月嘅累積啦。咁喺當時咧就接受咗成年嘅抗生素治療啦。後嚟咧都檢查咗身體，再有好多唔同嘅地方都仲係有發炎啦，甚至淋巴都發炎啦。咁但係當時嘅我咧，都仍然未因為健康嘅狀況而去改變啦。直至到幾時咧？就係25年嘅5月，大約上年嘅時間。咁我喺一個好高嘅職位嘅時候咧，咁我就收到個大信封，但係咧就唔會有解釋俾我啦。咁當然我當中都知道可能係政府所知啦，因為其實都係對機構有好大嘅財政嘅壓力嘅。咁另一方面咧，亦都係辦公室政治啦，亦都喺權鬥之下咧。咁我唔係一個可以留低嘅選擇咯。咁所以咧。咁我哋做長者服務又做社工，咁我以前都會覺得肯定係鐵飯碗啦，安老服務嘅需求咁大咁，同埋咧就諗住勤力就一定得啦。咁花咗好多心機去建立嘅所有嘢，無論係服務、行政系統、建立嘅同事、培養嘅所有嘢啦，咁一下子咧，其實全部都唔屬於我嘅。因為一個離開咗踏出門口，離開咗個機構，其實就所有嘢都同你冇關噶啦。咁變咗，我嗰陣時就會諗個公平公義喺邊呢？係咪所有嘢其實我都掌握咗喺人哋嘅手中呢？咁我終於就停咗落嚟啦，因為都冇辦法唔停啦。咁亦都把握嗰個時間就停一停，諗清楚究竟我個人生係點樣行落去啦。點樣去再將自己嘅人生去排序咧？直至到遇上 Dr. Bianca 啦，即係我而家 Amway 嘅上線啦，咁樣，咁佢同我即係相識咗好多年，咁又聽佢課程嘅佢係導師，咁我就一路學照顧小朋友，佢就一路教我哋，咁跟住喺後來其實個聯繫唔多嘅，不過咧都有彼此有 Facebook 啦，咁佢又。見我好似工作唔係太順利喎，咁樣，咁佢可能就諗住關心下，我就約咗我出嚟見下面啦。咁但係佢都有分享俾我知話見面嘅時候都有同我可以講下一啲生意嘅嘢喎，或者會唔會有多條路俾自己選擇喎，咁樣，所以咧就可能會同我分享下呢啲嘢啦。咁呢個咧就係當時呢幅相就係我同佢。好耐冇見，再見翻又食飯啦。當時我仲係口腫面腫，個身又腫咁樣。咁佢成個過程裏面同我食飯啦、傾偈啦、關心我啦，咁啊讓我都即係都專注喺我自己身上面嘅時候咧，咁佢都提出咗一樣嘢啦，就話咁我之後有咩打算啊？咁係咪都繼續揾工啊，或者繼續？咁辛苦通宵達旦咁做嘢啊，咁樣咁所以咧當時我都有諗一諗嘅，咁跟住佢就直接就同我分享咗佢而家都接觸咗一個生意嘅健康嘅平台啦，咁其實就係 Amway 嚟嘅，咁當時咧佢就分享咗簡單分享咗啦，其實成個 Apple Plan OBP 都講咗一次嘅。咁而我最深刻嘅嗰啲印象咧，就係380蚊join member 就已經可以係一個認識生意嘅機會啦。咁嗰時我覺得哇，真係咁平，咁其實冇所謂啦，咪認識下咯咁啊。咁啊認識下咧，都可以俾個機會自己。咁同埋嗰380蚊又用得翻喺自己身上面喎，咁又
好似冇嘢輸啊咁樣。咁同埋咧，佢都分享咗一樣嘢啦，亦都我自己都想學嗰陣時好攰啊。無論係身體嘅攰啦，心灰意冷啦，咁我都想，好似咁多年都冇好好照顧下自己啦。咁所以咧，嗰時我都想停一停，去睇下自己嘅需要，睇下自己嘅健康狀況。咁所以咧，佢就話啦，所以阿 Bianca 分享啊，呢度都係一個可以學習到健康嘅平台啦。咁樣又除咗自己健康，亦都可以幫到人啊咁。咁同埋咧，其實都係可以一加一發展嘅。咁初初我就諗啦，係啦，咁我反正而家都休息緊，咁就算將來我如果揾翻嘢做，咁又可以都一邊翻全職，一邊攝啲時間去要建立下被動收入喎。因為嗰陣時就諗，如果得一份工，得一份收入嘅來源，咁萬一有啲咩，好似我而家咁樣，收到個大信封，跟住就即刻冇咗咯喎，以後乜都冇喎，其實。咁除非你揾到工嘅啫喎，咁，但係佢就又話俾我知，其實呢一度係可以建立到一啲嘅被動收入嘅喎。咁我嗰時就第一次先聽呢一個概念啦，因為以前咧都冇乜投資概念啊，淨係知道賺錢啊，咪儲下錢啊，買下保險啊，咁就冇噶啦。咁但係原來可以諗下建立被動收入呢一樣嘢，咁我就諗，哦，咦，可以認識下。咁啊，同埋咧，最重要係可以成為個資產傳俾下一代，呢一個又真係我好吸引嘅，覺得，因為咧，我啲小朋友，我成日都將我啲小朋友擺得好重要，重要過我自己嘅，所以我一諗到呢一樣嘢嘅時候咧，我覺得，咦，咁我起碼，如果我有機會做得好嘅話，咁除咗幫到我自己賺到錢，又都可以俾到我自己嘅小朋友將來有多啲選擇咯。咁同埋咧，最重要係呢個公平嘅制度啊！咁公平嘅制度就係你自己努力一分耕耘一分收穫，要得到嗰個回報係喺你自己身上邊嘅，儲到嘅嘢都係你自己身上邊嘅，就唔會俾人咧取代你啊，或者炒咗你咧，你就乜都冇噶啦咁樣。咁我覺得呢樣嘢又，咁我努力得嚟咪幫自己努力咯，咁好好喎呢樣嘢。所以咧，我好快咧就嗰陣時好得閒啦，因為冇嘢做啊嘛。咁咧就Bianca 啦，同埋 Sally 啦，咁啊就一路嘅就同我做起步啦。咁就分享咗一個概念好重要嘅，佢話用學做呢個概念。首先，如果你要照顧自己健康，又要同人分享之前，你都要有產品感受啊，或者真係行出嚟個樣都係健康啦咁樣。咁所以咧就用學做啦。咁啱啱參加第一個班咧就係肝膽排毒。咁嗰陣時咧就講哇，咁好難接受喎，初初。但係咧估唔到咧，我而家啱啱26年6月，即係上個月咧，我已經做第3次啦咁樣。咁因為咧佢哋都知道我之前大病，所以食咗好多藥。咁肝膽排毒真係好好，咁所以咧好積極鼓勵我試啦，參加啦。咁我係頭先我都講到，我係一個好中意學習同埋好中意嘗試嘅人嚟嘅。咁所以咧，我就去上堂，咁啲班又唔貴喎，幾十蚊咁樣。咁啊，所以就上堂又嘗試實行啦。咁啊，又喺當中咧，每次執行嘅過程裏面都有啲嘅分享，有啲嘅即係回顧翻自己一步一步嘅學習嘅得着啊。咁所以咧，我都好中意而家 keep 住同人分享呢啲圖嘅，因為咧實在太誇張同埋好震撼啊！咁啊，有機會再同大家詳細分享下入邊嘅感受啦。咁樣另一樣嘢咧就係兩水一空啦，因為我自己健康嘅狀況咧，Bianca 分享呢樣嘢咧真係好好嘅。佢話你其實如果要做呢個生意，你自己都冇用過啲 product，咁你點樣去有說服力話俾人知咧？或者人哋問你一句，你有冇用過啊？咁我原來冇嘅。咁但係咧，正正就係兩水一空咧，俾我好快訂咗機啦，好快已經送到嚟啦。咁咧，
空機嚟到我屋企先嘅。空機咧就係非常之大感受。我以前認識過佢噶啦，喺我未認識 Amy 之前，因為我哋做安老院嘅時候，曾經都訂過呢部機。咁嗰陣時已經覺得好簡單，好好用。即係嚟到我屋企之後咧，訂咗呢部機咧，咁我就覺得哇，好清新啊！我個房冇一陣味啊，瞓完成晚啊。咁同埋我小朋友個鼻敏感係逐步改善咗嘅。咁同埋你見到圖畫，其實都係好惡劣啦，呢一度嘅啲塵啊，同埋嗰啲空氣質素啊咁。咁啊，跟住咧，其實就係用沖涼機呢一個咧，Bath Spring 咧就係非常之強烈嘅感受，因為咧我沖第一日嘅時候咧，我本身係諗住買嚟俾我照顧我小朋友，因為我小朋友容易皮膚有狀況啊，或者有時痕啊，容易起濕疹嘅。雖然佢冇乜即係好翻㗎啦，嗰啲輕微濕疹，但係咧點知原來最大受惠嗰個係我咯。因為我原來有一笪皮膚敏感，之前我冇為意啦，咁啊成日都拗啦，因為一沖涼咧又痕咯喎，又熱啊，咁跟住就拗，咁跟住咧到我用呢個 Bath Spring 沖涼嘅時候咧，第一日已經感覺到唔再痕，咁我覺得好神奇喎，究竟係咪真嘅咧？咁樣，咁我就反覆試啦，同埋反覆試咗幾日唔搽 cream 啦，睇下係咪真係關個水事，定係關我搽 cream 事？咁最後得出咧，其實原來係關個水事嘅。咁之後我就好深刻啦，因為 Bianca 分享嗰個係佢女女嘅濕疹狀況啊，啲頭髮咧皮膚啊各樣都係用沖涼呢個Bath Spring 改善咗。咁飲水機就好好啦，飲水機咧嚟到我屋企之後咧。咁咧就除咗濾水，我本身自己都有濾水嘅機啦，以前某牌子嗰啲。咁但係咧，我都諗都試下啦咁樣，同埋咧可以直接駁落水龍頭咧，姐姐洗菜啊、洗生果啊、洗食物嘅時候咧，嗰啲水喉水嗰啲氯氣啊，咁樣嗰啲氯啦，就唔會黐落啲食物度啦，可以直接用濾水嚟洗。咁我覺得真係最方便啦，同埋可以真正減少接觸喺水喉水入邊我睇唔到嘅一啲化學物質啦。咁好驚喜嘅係我飲嘅時候覺得原來佢好滑嘅啲水，同埋個味道係好好嘅，有微甜咁樣嘅，因為好啱我飲，我飲落口嘅時候就好舒服啦。同埋飲得多呢隻水咧，長久飲得多咧，你會發覺其他水嗰啲味咧，同埋嗰個質感咧係唔好飲嘅。咁所以咧，我小朋友咧已經係好精嘅啦，已經係完全好識揀水嚟飲咯。同埋我哋都中意飲好多呢啲水。咁而呢一個咧就係非常之震撼啦，就係我喺呢度學咗 body fit，咁大約9個月嘅時間度啦。咁其實行咗3 round 嗰陣時，最後行完第4 round咧，其實我係落晒30磅脂肪啦，真係純脂肪落咗30磅嘅。咁啊內脂啊都落咗好多啦，成個身形咧就呢個係未減之前，減咗好多寸啊，全身都減咗好多寸。咁當時其實行路係好辛苦嘅，咁肥咁腫，其實同埋我係甚至完全出出入入都係我老公車我啦，咁所以咧其實我係甚少要行路嘅。咁行幾步路啊，行幾級樓梯已經好攰啦，同埋好辛苦啦，氣喘啊嗰啲咁，都唔願意做運動嘅。咁同埋咧，如果我做運動出汗咧，我啲汗咧係會醃到我啲皮膚好痕嘅。當時揾唔到原因嘅，可能係鹽分過高啊、毒素啊咁樣，咁就一路一喐動。講緊唔好話做運動，我淨係追巴士咧，淨係咁短路程追巴士啦吓。咁我雖然老公車啫，但係我有時中間都要自己搭巴士嘅。咁但係咧。我就連追巴士過1分鐘咁樣去跑過去啦，我都會磨到我啲皮膚有啲汗嘅時候有好痕咯，直情係不停拗嘅。咁所以咧，如果對我嚟講，其實做運動係冇乜可能。咁但係咧，body fit 就係一個好好嘅方法，讓我調整飲食啦，
由一啲基礎嘅步行開始啦，等我個人輕磅啲、輕鬆啲咁樣去開始。咁同埋咧，佢個飲食方法係非常之好嘅，係可以不停食嘢。咁就每一個鐘頭都要食蛋白質啊。咁以至我其實都飽住瘦啦。咁初初我因為我放假啦嘛，我係唔使翻工噶嘛嗰陣時。咁咧就又差唔多暑假嘅時候咧，其實我就枕住有去旅行，一路去日本，一路食好嘢啦，一路行 body fit 啦，咁就減一路都減到。咁所以好好啦，又飲足夠嘅水，食啱嘅食物同埋蛋白質，咁同埋咧就行路啦。咁漸漸咧，我就同埋啲小朋友都輕鬆跑下圈啊，超慢跑啊。一有機會咧就行出行入啊。例如我而家會選擇搭地鐵嘅時候係行去搭地鐵，而唔係搭小巴去駁地鐵啊咁樣咯。咁所以咧，其實係一個好大嘅生活方式嘅轉變，而喺個課程裏面教到我一樣好重要嘅嘢，就係身體嘅健康其實就真係基礎，其實係個人需要咁樣去生活嘅，唔可以因為你嘅工作忙，或者因為你自己好貪吃而亂食嘢啊，糟蹋個身體啊。咁所以我哋而家只係俾緊基本嘅嘢佢啦，正常應該要俾身體嘅嘢去照顧好個身體啦。咁同埋其實我有好多發炎嘅問題，咁頭先都講，其實我個大病係歷時好長嘅時間。咁嗰陣時其實食咗好多好多粒抗生素啦，咁個身體其實一路都有炎症。咁由小炎症漸漸去到堆積到一啲嚴重嘅炎症啦。咁但係咧，都幾擔心啊！嗰陣時直情係裡面嘅發炎係，醫生都話唔可以再俾消炎藥我食噶啦。我冇理由食2年消炎藥、3年消炎藥咁樣食嘅。咁所以咧，如果我啲脂肪我唔減走佢嘅話咧，其實個身體長期處於一個充滿脂肪嘅狀態啦，咁樣咁就會發炎啦。咁及後咧，其實喺呢一度我都除咗西醫有睇，我之前其實中醫都有睇過，其實我都係改變唔到我嘅狀況。咁反為咧喺 Body Fit 度啦，好多謝 Sample 啊，同埋好多前輩嘅分享，過來人嘅好成功嘅分享咧，令我覺得好震撼嘅。因為我讀書咧，長者服務啦。我見到嘅個案啦，做老人院入邊啦，我覺得其實係病咧，或者嘅三高呢啲咧係搞唔掂嘅。多數啲人就算明知自己糖尿病，佢都係逆轉唔到嘅。血壓高咧，以前就更加啲人會講話，食咗血壓高嘅藥咧，一世都要食噶啦。食咗膽固醇嘅藥咧，如果解決唔到咧，膽固醇都仲係落唔到咧，你要繼續都要食住，依賴住佢。糖尿就更加啦。咁所以咧，嗰陣時有啲老人家咧係直情唔想食呢啲藥嘅。佢話食咗要食一世噶啦咁樣，但係其實佢哋都亦都冇完全冇辦法可以改善到自己嘅身體咯。咁所以咧就我喺 Body Fit 嘅課程聽到話可以咁多嗰啲案例係可以完全救翻個身體啊，唔使切腳啊，血壓都好翻啦。我覺得嗰下我係跌咗個下巴嘅嗰陣時，因為喺我嘅知識領域裏面咧，應該係冇乜可能嘅，啲人應該係做唔到嘅。咁但係好有信心，咁就相信跟住做啦。咁好多謝我keep 嘅教練就係 Eason 啦，佢一路陪住我行咗咁多個月，我一路都堅持。雖然初頭減得好慢，龜速啊咁樣，咁跟住咧，但係每次都係輕量級達標，輕量級達標，一小步一小步咧，就造就到我今日嘅健康嘅體態啦。咁同埋咧，啲指標啊，全部咧都係去翻一個正常啦。咁我都可以有更好嘅健康嘅身體嘅，咁就要繼續努力啦。咁樣。
呢一度咧，其實就係好好，有人教，有人幫，有系統。咁喺 Bianca 身上啦，Sally、Eason 啦，徐醫生啦，阿 Kit 啦，佢哋完全都係一個好好嘅典範啦。咁 Doris 咧，其實係我以前嘅行業嘅行家同埋前輩嚟嘅。我喺隔離添撞翻佢啦，咁我哋好開心啦，因為有熟悉嘅朋友，個感覺好親切啊！咁啊，另外 Amy 老師啦，同埋好多媽媽啦，大家係互相支持，非常之正面啦。咁啊，我嘅旁線啦，幾靚女，係咪？其實咧，我同阿 Vina 同埋阿 Suki，我哋都係努力向 Body Fit 教練進發嘅。咁啊，恭喜阿 Vina 成功咗啦，我哋就要還繼續努力啦。咁都希望係學到知識，幫到人啦。咁啊，阿 Kit 都幫咗我好多好多啦，喺唔同嘅接觸唔同嘅對象，甚至下線嘅時候都係教咗我好多。咁阿 Kit team 入邊嘅好多嘅旁線啦、Wilson 啊、春啊，大家其實係喺呢個平台裏面相識，喺呢個平台裏面一齊努力，同埋一齊度過咗好多開心嘅時間同活動咯。唔係淨係幫個生意嘅，其實係都幫我哋自己建立友誼啦，同埋成長咯。咁啊呢位就係我好好嘅好支持我嘅下線啦，同佢嘅 husband 啦。咁我好開心喺呢一度我哋本身其實呢個關係喺我哋以前嘅工作其實完咗就完咗噶啦，但係我哋可以喺過後咧繼續喺呢個平台度做拍檔、做朋友，一齊去發展，咁都係一個好難得嘅延續咯。咁咧，我喺呢度嘅得着啦，或者期望啦，咁我喺呢度賺健康就係非常之明顯噶啦。咁啊，無論係減重、減脂、驗症，最主要係學到最寶貴嘅健康知識。咁當中有營養、有飲食、有生活方式。唔係淨係我自己健康咗嘅，我嘅小朋友、我嘅先生、我身邊嘅屋企人。佢哋有唔同層面上面嘅得着啦，咁我都有同佢哋分享，咁希望都係繼續再去分享俾更多尋求緊健康方法嘅朋友啦。咁另外賺時間係非常之重要嘅，因為以前咧我係用時間嚟犧牲啦，去犧牲同埋即係換翻一個工作嘅錢翻嚟。但係我而家咧就都重新將自己嘅人生排序啦，可以彈性安排一啲自己工作嘅時間啦，亦都可以去學習，甚至我想抽啲時間陪屋企人，陪我兩個小朋友。都係可以有咁嘅空間咯。另外賺收入咧，其實係喺有時我哋都唔係淨係單單講錢，但係食飯都係需要嘅。喺工作裏面除咗係賺錢之外，幫人嘅意義都係一個我好大嘅推動力啦。咁又可以一邊賺錢一邊幫人咧，咁就超級開心啦咁樣。咁所以其實我只係啱啱開始啫，係加入呢度唔係好耐嘅時間啦，一年鬆啲啦，咁亦都一路去學習。咁我希望可以達到銀章啦，咁咪之後將來再會有更加遠大嘅目標啦。咁咪喺呢度咧，即係一步一步嘅成長啦。所以最後咧，我就諗翻，如果我冇清醒當時，咁5年後嘅我自己會點咧？10年後嘅我自己會點咧？係咪都仍然係繼續犧牲緊我健康，繼續手停口停，日捱夜捱咁樣咧？咁你哋嘅選擇又會係點咧？或者喺呢個 moment，你可唔可以再為自己嘅人生重新排序咧？咁而家呢一刻遲唔遲開始呢？定係10年後？其實我哋都做好多光陰，係咪可以早啲去開始考慮將自己重新排位呢？咁今日就分享係咁多啦，送俾大家人生重新排序，希望你哋都喺呢度得着健康、快樂同埋收入。好多謝大家。
拜拜。